tell. I looked to you as it fell, and now you're in my way. I trade my soul for a wish, pennies and dimes for a kiss. I wasn't looking for this, but now you're in my way. 食完飯之後，我就喺附近周圍行下。澳洲嘅天氣真係好反覆，上晝可以好凍，但係下晝好熱。喺澳洲嘅動物園。A few moments later.島上面嘅地方，呢度。海边的风，屋檐的雨，兜兜转转，我还是一样喜欢你，把我最美好的回忆都给你。主要都係放鬆為主啦，咁所以我哋特登揀咗食 lunch 喺一個好靚嘅酒店度食。今日係完全冇拍過片㗎，其實今日真係冇咩特別，所以我都好少拍片。今日嘅任務就係買下啲手信啊，行下街咁樣。A few moments later. 我啱啱返到住嘅地方，咁其實而家已經係夜晚嘅8點幾。咁其實原本都諗住今日繼續好似之前幾日咁樣喺出邊揾間餐廳食嘢，但係嚟咗澳洲幾日之後呢，我發現呢度嘅飲食習慣其實真係同我平時好唔同。佢哋係一係就食得好甜好甜，一係就食得重口味。我唔知係咪因為我平時自己食雜菜嗰啲，所以就唔係好慣。咁我就決定買返嚟喺住嘅地方度食。咁我啲好朋友佢哋就出咗去食餐廳。咁雖然係食麥當勞都唔係好健康咁，但係起碼係我自己熟悉嘅味道啦。我哋已經成功上到飛機啦，太早起身啦，我而家淨係想瞓覺。A few moments later. 由起飛瞓到落機嗰一刻，而家精神好咗好多。結果因為落雨，冇點拍片。唔緊要，咁我哋去食餐好嘅。早晨，今日又
無意中好似俾我發現咗一個打卡位。是你的老去，我們把每滴壞的眼淚擦乾。 2 hours later. 之後我個腦閃咗一首歌，因為真係好適合。而家嚟咗集士多啤梨，我覺得士多啤梨啊，不過好多都係 BB 嘅感覺。呢啲 BB 妹啊，全部都係我拆㗎。朝頭早嘅。A few moments later. Bye bye.